當我明白咗呢個道理，我先知道原來我一直以嚟呢係浪費咗太多時間。你嘥咗太多時間，特別介紹呢一本俾你哋嘅 The 80-20 Principle。你原本應該可以好啲，只不過你嘥咗時間係一個唔應該要嘥時間嘅地方，所以咧將你所有嘅精力咧就擺喺一個啱嘅位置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今日就係想特別同大家分享呢一個道理嘅，就係8-2法則啦。咁當我明白咗呢樣嘢之後咧，其實真係改變咗我成個思維嘅，我就覺得點解我以前唔知道呢個道理嘅？我實在太浪費時間啦，所以。恍然大悟，咁其實成個概念係講啲乜嘢嘅咧？其實佢就係想描述咧喺呢個世界上，喺我哋嘅生活上或者我哋公司上啦，好多嘢咧都係8-2法則嘅。比如講地球上最有錢嘅人咧，其實得20%嘅啫，揾緊80%人嘅錢。喺一間公司裏邊咧，有20%嘅人或者咧就係20%嘅產品咧，就係幫我哋揾80%嘅呢一個錢嘅。咁我哋平凡人噶啦噃，其實咧好多時候我哋用咗我哋20%嘅才華或者我哋能力咧去賺80%嘅錢。呢個就係嗰個概念啦。打個比喻啦，好似其實咧有錢人咧就得嗰20%嘅啫，所以咧佢哋就擁有咗地球嘅所有80%嘅資源嘅。譬如講喺間公司裏邊啦，好多時候咧你哋得20%嘅產品咧係幫你哋咧揾好多錢嘅，好似講蘋果咁樣啦，其實就係你嘅手機就佔據咗我哋公司嘅80%嘅收入噶啦。或者喺你間公司裏邊啦，有10個人嘅話，即係得2個人咧係特別咧就係 top sales，專幫你公司咧就揾好多收入嘅。即係我哋平時生活啦，我哋人咧學咗咁多嘢，由小學啦到中學到大學啦等等，其實你用咗幾多你嘅才華或者你嘅能力啊去賺你所有嘅錢啦？其實一直嚟就得嗰2招就幫你揾好多錢啦。一張專輯裏邊其實10首歌嘅話，其實得嗰2首咧就 hit song 嚟嘅啫。或者好似拍電影咁樣啦，有啲導演啊拍咗咁多部戲嘅話，其實幫佢打出知名度或者咧係佳作嘅話，得嗰幾部啫。所以呢個概念係咪好犀利？係咪好有效啊？嗱，當然啦，唔係講緊嗰80%先唔好啊，你都唔可以忽略佢哋嘅。譬如講，好似一間公司裏邊咁樣啊，嗰80%先唔係話冇用噶噃，佢哋一樣咧係好關鍵嘅，都係咧一個雞肋嚟嘅。所謂嘅幫助啦，就係令到成個嘢咧係平衡嘅。好似蘋果咁樣啦，佢雖然有手機，佢都有電腦啦、平板電腦啦，有其他啲產品啦，等等，但係嗰啲咧唔代表係賺錢噶，只不過咧係必須要有嘅產品，因為咧咁樣先可以鞏固到嗰20%先咧嘅利益嘅。我恍然大悟啊！好似我哋本身咁樣啦，我哋嘅才華其實咧可以好多嘢嘅噃。好似我自己本身嘅比喻咁樣啦，嗱，我寫咗咁多首歌，其實咧嚟嚟去去，我得嗰幾首咧係特別爆出嚟嘅。咁其他啲歌曲點算好咧？唔係代表唔重要㗎，其實咧佢都係咧一個好關鍵嘅歌曲嚟嘅，就係令到我咧一個好好嘅 foundation 啦，比較企定啲，咁樣咧令到成樣嘢咧都比較就係鎖力穩固少少嘅。呢樣嘢令到我一下咧就係聯想到啊，其實咧我哋學咗咁多嘢，其實好多時候咧真係唔需要就係所有嘢咧都立住唔放，一定要放手俾人去做嘅。我以前咧寫歌咧，或者我做音樂咧，我好多嘢咧都想自己做晒嘅，歌詞要自己寫啦，編曲要自己做啦，寫歌要自己整啦，錄音mastering mixing 呢啲全部都自己學。但係咧，其實你係做唔晒呢所有嘢，一定要咧要放手交俾人哋去處理先認得㗎。你就咧單就係注重嗰20%先你所強嘅嘢。以前咧我就覺得我乜嘢都要學晒，我 3D 我要學呢個 After Effect 嗰啲特效我要學，點樣拍攝用啲乜嘢機，用啲咩相機等等，我都要學晒佢。咁其實咧我交到出嚟嘅功課，成功嘅片咧，我學嗰啲全部打得罐啦㗎，冇用㗎喎，咁咪就嘥咗我時間。咁當然就唔係話嘥時間嘅，咁至少咧佢有一個基礎先。咁假如以後咧要用得着嘅話，都 anytime 可以立出嚟咧就掉落去啊嘛，順手摸魚一立攞出嚟就可以掉落去攞嚟用啦。所以呢個 concept 咧就好想同你哋分享，就係8-2定律啦。喺10樣嘢裏邊揾出2樣咧係特別重要嘅嘢，放多啲心機落去處理。咁嗰8樣嘢咧唔係講唔關注都要處理佢，只不過咧可能你就知道咧邊一樣嘢係 priority 啦。打個比喻啊，未必啱㗎。一間公司裏邊你有10樣產品，有2個產品係特別好賣嘅，專幫你咧就係揾你成間公司嘅收入㗎啦。咁你咪多啲宣傳佢，多啲資源落佢，重力或者主力咧就喺佢身上。咁嗰8樣咧唔係講你就唔買啦，收埋一邊，唔係嘅，你都要好好咁樣處理佢。睇下邊一個咧有 potential， 因為你唔知道幾時呢8樣嘢咧會變成嗰20%先。但係喺緊急關頭或者要做一決定嗰時候，你咪知道邊
邊樣嘢係可以做呢個 priority 咯。咁但係你有咗呢個概念嘅話，喺啲緊急關頭啊，或者要做啲決定嘅話，你咪知道邊一個位要特別咧，就係放時間、花時間、心機、資源落去咯。我覺得係一個人才。所以呢個呢，就係我今日特別想同大家分享，唔好再嘥時間或者唔好再浪費精力呢喺嗰啲唔等使嘅嘢，多啲去攻應該要攻嘅嘢，又或者換句話講，放好啲位置先正慢慢去炮製佢，咁樣你自己本身唔會咁吃力，咪唔會咁亂咯，係嘛？咁當然呢本書裏邊呢，仲有好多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嘅，我暫時呢就分一個大綱先，下一次有機會呢，再同大家去講解下我明白嘅道理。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記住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， 記住多啲留言，因為可以將呢一個頻道咧可以健康咁樣成長。希望呢個影片亦都有得益啦，大家可以攞嚟參考啦，大家可以一齊咧進步學到嘢啦。如果真係可以啟發到你嘅話，喂，咁真係記住留言喎，同我一齊分享下，俾我開心下都好嘛。你知啦，虛榮感好重要噶吓。都係嗰句啦，唔係想改變你嘅思維，唔係想改變你嘅思想，純粹想同你分享。下個影片再見，拜拜。我真係專家嚟噶。